Roblox 嘅露營車而家開始啦。嗱，我仲有個秘密聽，其實呢度如果有玩嗰啲人一定知道，你有得落去同我。喂，嗱，地底，我哋向下咩地？哦，係啊，因為我新帳我都係第一次玩，確實真係好，確實真係可以咁講。我有售賣機，係啦。之後咧，你可以畫穿地底，係咪？佢係畫穿咗地底定咩？佢係咯，成塊畫咗出嚟，咁勁。嗱，我講個秘密聽，呢度有個大秘密，係人都知嘅。你唔好以為入唔到去嘅，真係可以入去嘅。我試下睇，嗱，而家有人入去。喂，玉米人工即係點意思？這是什麼地方？就有得啟動嘅，電梯可以直達上去，就係你咁，哇！上去啦！見到哇，勁！我上頂啦！祝你好運，好，有冇一層落去？因為懶咗咯。咩？我通風口，咩通風口？喂，陷阱，因為呢度有啲少少陷阱。喂，吱吱聲。好啦，之前都玩過嘅，所以你就見到我有10個幣，我都一定會贏嘅。我呢場嚟用，希望我能可以贏啦！我能可以贏，以上成功啦！返回定唔啱？喂，冇喎，乜佢哋揾都揾唔到咁勁。跟住試下先啦，係人都係試㗎嘛。得咩？同一條路去行邊度？呢條路空嘅，冇嘢，得㗎。因為空氣，條路空氣。我這邊仲有咩個位？打大嚇！我都未完成。我而家有3個人成功咗，應該唔係，仲有好多人都未成功。有啲人係未玩嘅，有啲人係玩咗之後唔知喺邊，唔係玩咗嘅，不過到證明就唔知喺邊啦。唔啱嘅呢條路，應該唔啱。冇路，條路冇，就吉咗條路。
啊，出嚟！我上返去睇下先。喂，走多啦架車。巴巴呢個玉尾迷宮，冇終點都睇唔到，冇終點我就睇。入翻去先。呢個地方好玩，就係呢度係咬手山。唔係咬手山。好啦，咁今日就拍到咁多先啦。如果想聽就係啦，就下次先㗎啦，拜拜。